2004年第42條，咁呢條問題主要都係考翻 sum of foot product of foot 嘅嘢啦。咁其實佢就 alpha 加1，跟住乘翻 beta 加1。OK， 咁如果呢一條數咧，我哋咁樣睇咧，好難睇嘅。咁我就建議咧，我哋不如寫佢出嚟啦。咁咧，我哋之後乘翻出嚟咧，就係 alpha 加 beta，alpha beta 啦。咁加翻一個 alpha 加 beta 加翻1嘅。咁好明顯就係 sum of foot 加 product of foot 加1啦。OK， 咁我哋望翻呢條equation 啊，佢俾呢兩條 equation， 簡單嚟講咧，其實就即係好似講緊一條 quadratic 係 x 二次減4x 減3等於0啦 ，where alpha 同 beta 咧係個 roots 啊。OK，alpha 同 beta 係個 roots 啊 ，for x 二次減4x 減3等於0。OK， 咁所以如果係咁嘅情況咧，咁sum of foot 咁就係負嘅-4 over 1啦，咁所以就4啦。咁 product of foot 咧就係-3，所以-3加4加1啦。咁所以答案咧就係2，咁咧就係 C 啦。